大家好，歡迎嚟到 Joe Sooming。咁上一集咧，我哋就介紹咗點樣去創建一個 AWS account 啦，從而我哋就可以利用呢個 account 咧，免費咁使用佢嘅雲端服務咯。咁今日咧，我哋都會繼續介紹翻點樣利用一個 EC2 去創建一個 Microsoft 嘅 Windows Server 咁樣嘅。咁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咁第一步，我哋都係喺個browser 嗰度打翻呢個網址啦，然之後就撳 sign in 啦。OK，咁 sign in 咗之後咧，咁大家就會見到呢一個畫面㗎啦。係，咁我哋就首先咧，我哋就睇一睇啦。咁我哋嗰個地方就揀翻新加坡啦。如果你喺香港嘅話，咁就比較近，咁個傳輸亦都會快啲。OK，咁然之後就撳呢度啦，EC2。好啦，咁入到嚟咧，咁好似上一集咁講啦，咁我哋就撳翻啟動呢個 instance。OK，咁喺翻 name 呢度咧，咁我哋今日咧創建嗰個係叫做Windows Server 嘅，咁我哋就打翻 Windows 2022啦。咁我哋一陣會做一隻2022嘅 server。OK， 做咁樣啦。咁下邊你見到好多 surface 嘅，咁就揀翻 Windows 啦。OK， 咁我哋揀翻個2022就足夠啦。OK， 好，咁喺個方案入邊啦，咁可以大家睇翻啦。咁我哋用翻就係 T2 呢一隻嘅咁就係個費用係比較平啦咁因為我哋都係做 testing 嘅啫，咁我哋用呢一隻就 OK 噶啦。好啦，咁嚟到呢度咧，我哋係需要條 key 嘅咁如果冇 key 嘅話咧，咁就要入翻呢度去create 翻啦。咁如果上一集有跟到我做嘅話，就應該係 create 咗。咁譬如如果你未 create 嘅話，咁入翻嚟咯。咁喺度打翻你條 key 嘅名啦咁可能你叫阿 Joe，咁你打翻阿 Joe 嘅 key 咁樣咯咁係啦。咁RSA 啦，跟住然後就建立，咁佢就會有條 key 俾你 download 咗落嚟你自己 local 本身嗰度咁樣噶啦。咁因為我已經係 create 咗啦，咁所以我都彈翻啦OK， 咁落到嚟呢一度咧，咁就係嗰個firewall 啦。咁我哋可以咁 edit 呢度入翻去睇睇啦咁我哋就要create 一個新嘅 firewall 啦咁個 firewall 個 name 我哋都可以俾佢叫做 Joe 啦做 firewall 啦。OK， 咁類型嚟講咧，呢度咧就揀翻 RDP 啦，因為我哋係remote 遙距咁樣去到遲啲新加坡呢一隻Windows Server 嘅，咁我哋就揀翻 RTP 啦來源類型就即是我哋用啲俾啲咩人入去啦佢而家係 anywhere 係人都入得去嘅，咁我哋一定唔希望係咁樣啦咁揀翻我的 IP 咯。咁我的 IP 咧，佢就會係即刻去 search 咗你自己本身 scan 咗你自己本身而家你 local 嗰個 IP address 嘅，咁就會放翻落去。咁淨係你而家 local 嗰部機先可以去到呢一隻 server 咯。但係留意翻一點，咁因為而家呢一個 IP 咧係 dynamic IP 嚟嘅。我估大家都應該係用緊一個 dynamic IP 啦。咁如果係咁樣嘅話，聽日咧可能個 IP 會改咗。咁所以我哋 log in 嘅時候咧，我一陣會講翻嘅會教翻大家點樣去改翻去現在而家嘅 IP 咁樣。OK， 咁我哋揀翻我哋 IP 咁樣。OK， 咁嚟到呢度都係用翻30G 啦，因為30G係最多可以免費嘅。好 OK， 咁 set 齊晒啲嘢 OK 嘅話咧，咁就可以 start 佢噶啦。少少時間啦。OK， 咁好快就已經係create 咗個 instance 出嚟啦。咁我哋又睇一睇，已經係通過咗個 checking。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入去隻 server 喎。click 過去啦。咁入到嚟啦，咁有晒啲 detail 啦。咁我哋就撳完先。OK，咁用 RDP 去 connect 啦。我哋如果第一次使用嘅話咧，咁就要 download 翻嗰個桌面檔啦，圖片嗰啲 source file 啊。開翻佢出嚟啦。OK， 咁佢要 password 嘅。跟住咧，咁我哋就可以喺呢一度啦。就攞個 password 啦。上傳翻之前俾我哋嗰條key 啦。
咁開啟 OK， 然後我哋撳decrypt 呢個掣，咁就會將佢 copy 咗啦。咁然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 paste 翻喺呢度咯。跟住就可以 OK 㗎啦。咁呢個 yes 咯。OK， 大家見到啦，咁入咗嚟㗎。咁呢一隻就係隻邊度 server 啦。咁係擺喺新加坡。如果我哋頭先揀新加坡嘅話，就喺新加坡嗰邊啦。咁一隻virtual machine 嚟嘅。咁我哋咧下集咧就會利用呢一隻 server 咧去創建我哋唔同嘅 service 去做唔同嘅 testing 啦。咁我哋今集咧嘅講解就嚟到呢一度啦。咁下集再見啦，多謝晒大家，拜拜。